如果當年何鴻燊無推辭落葬，凡係佢嘅長房、大仔、長孫都會有問題啦，或者佢嘅財產啊，或者各方面啊，亦得到唔好嘅現象出現啦。因為何鴻燊佢嗰塊墳地咧，嗰個坐向咧係唔合理啊！我記得嗰年係犯咗三殺，佢嗰座墳咧好似係坐東向西嘅，咁因為犯咗三殺。咁所以咧就只能咧叫佢推遲1年先落葬，係咁樣嘅原因。如果佢揾我哋仲叫佢響嗰年坐東向西嘅，係犯殺嗰年，你都要佢葬落去，咁咪害佢？你明白未啊？冇可能嘅事情嚟啊嘛，因為佢嗰個東方屬真宮，真宮係屬男丁啊嘛，係屬長男啊嘛。咁如果你啱嗰個三殺在東啊，咁嗰個係真宮。屬長噶嘛，長男，咁即係話對於大仔、長孫呢啲人咧都會有問題啦。咩三殺？你譬如嚟講啊，嗱，今年係巳年啊，巳酉丑就屬金局啊嘛，咁佢咪殺在東啦。譬如明年啊，壬午戌佢嘅殺在申子辰啦，咁所以明年嘅就坐北嘅人就係犯咗三殺啦。但係咧要注意喎，明年坐南嘅咧就犯埋。所以咧，明年咧南北呢條軸線咧就唔係咁理想啦。如果咧有人話啊，我買咗間屋係坐南向北嘅，或者坐北向南嘅，咁即係話你入伙咧唔係話咁吉祥咯。所以點解話要揾我哋去擇日咧？就避開呢啲咁嘅不必要嘅麻煩啊嘛。好話唔好聽，好多人就話啊個時空睇唔到嘅，我做咩要信呢啲咁嘅嘢啊？咁啊辰時卯時你都去做功夫咁啊，出咗問題嘅時候。喊得句句啦，有苦自己知，你明白嗎？